呢度咧就係另一個地方啦。呢啲咧就係佢哋原始嘅嗰個樣貌啊，有埋個古井㗎。呢度咧就係茶座嚟嘅，古色古香嘅茶座。呢啲燈啊，都係舊陣時嗰啲大紅燈籠高高掛嗰個年代嗰啲嘢嚟。嗱，呢度咧就有個橋嘅，咁樣嘅，係咪古色古香咧？連個地下鋪設啊，都係古色古香㗎，有紋有路㗎。呢度咧旁邊嚟嘅，旁邊嘅小路。呢啲門啊，都係以前嗰啲一對嗰啲橋啊，就係咁啊。佢個全貌係咁啊。咁樣望翻上上角。